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耶！新年快樂！哇，真係好多人啊！哇，今晚啲氣氛真係夠晒嗨啊！畢竟係跨年啊！哇，真係好靚啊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ndy， 今晚同大家分享翻元旦跨年之夜，亦都係我哋嘅2025年最後嘅一晚。新嘅一年，祝大家心想事成，萬事如意，身體健康。咁而家我所處嘅位置就係我哋嘅華發商都正大門嘅位置。你睇人山人海，個個都等住跨年倒計時間。咁而家跨年嘅時間仲有我哋嘅1個鐘10分，即係70分鐘嘅時間。你睇而家接近我哋嘅11點鐘嘅時間，仲咁多人喺呢度等住我哋嘅12點跨年。咁12點咧，到時我哋呢邊有翻我哋好多嘅煙花嘅。咁啱先對面仲有翻我哋嘅噴水池嘅。咁而家停咗啦。咁你睇邊度都係人山人海嘅。咁我哋行一圈，同大家介紹翻呢個華發商都咧。咁我哋從我哋嘅 A 卷行到我哋嘅 B 卷呢邊，你睇翻我哋嘅正大門呢度，影下呢邊。呢邊人山人海，細路仔、大人都出晒嚟等跨年之夜。咁元旦都係我哋呢邊嘅假期啦，都係2、3日嘅假期啊。咁我哋從呢邊 A 卷行到我哋嘅 B 卷呢邊，係好多小朋友出嚟玩得幾開心噶。咁實際太多人啦，我哋行慢啲啦，一陣間撞到人哋。係呢邊咧係人山人海。咁華發商都咧，如果有朋友未嚟過呢邊嘅話，唔識點嚟呢邊嘅話，聯絡我發詳細嘅位置俾翻你哋。係。咁平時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10點半鐘之後咧就收工啦。咁今晚嘅話特別之夜嘅話，佢又應該係延遲翻我哋嘅12點半先收工嘅。咁我哋從呢度 A 卷行到我哋 B 卷啦。咁呢個華發商都就係我哋嘅珠海最大嘅商業體嘅，係人山人海啊！呢度真係影翻下啲觀眾朋友睇，係全部都等住跨年之夜。好，咁你哋啊，而家行入去，行翻入去睇下我哋嘅商場。咁呢邊嘅話就係賣翻我哋嘅手機嘅華為店啦，同埋呢邊嘅首飾店啦。咁呢間就係化妝品店嘅。平時有女士中意買化妝品同埋香水嘅話，呢間唔錯嘅。喺樓上都係人山人海嘅。喺呢邊都係，星巴克呢邊都係人山人海，邊個角落頭都係人山人海。同埋今晚特別多人咧，同埋我哋嘅呢邊嘅都過嚟呢邊嘅執勤人員。係，咁我哋從 A 卷行到 B 卷呢邊行一圈就同大家結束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到咗12點幾鐘咧，我哋再影翻跨年嘅煙花俾大家睇。呢邊洗手間係排隊逼爆晒。咁啊，從呢邊行啊。上面嘅話就係買翻一啲我哋嘅服裝嘅，你係阿迪啊，同埋李寧。咁呢一邊嘅話就係我哋嘅華發商都嘅 A 卷，
呢邊就係我哋 B 卷，分為 A、B 嘅。咁華發商都係我哋珠海嘅話，當中都有幾個華發商都，一個係我哋十字門嘅華發商都，同埋我哋今晚嘅華發商都。跟住我哋呢邊新香洲呢邊都有個華發商都嘅。咁最大型就係我哋呢個南屏嘅華發商都嘅。無論食嘢啊、出嚟行街啊、睇戲啊，都係非常之多人，人山人海。係你睇幾多我哋嘅執勤人員喺呢度嘅，因為今晚實在太多人啦。係非常之多人。呢邊嘅話就係人哋一啲直播啊、唱歌啊。咁呢一邊嘅話就係我哋嘅餐飲店多啲嘅，有翻我哋嘅牛肉火鍋啊，同埋我哋嘅必勝客啊，連鎖店嚟嘅呢個必勝客。同埋上面都係嘅，我哋嘅餐飲店嘅。咁下面嘅話就我哋嘅服裝店多啲。上面嘅話就係我哋一啲飲食店。呢間係拖鞋店，都幾有特色嘅啲拖鞋。呢間就係我哋烤肉店，平時咧坐滿晒排晒隊嘅呢間店。中意食烤肉嘅話，選擇呢間店係唔錯嘅。係出邊都係幾多人，人山人海。咁我哋行到面嘅話，又同大家結束翻先。咁仲有少少就到我哋嘅後面啦。呢間就係玩具店，如果有小朋友喺呢邊想買玩具嘅，選擇呢間店都唔錯嘅，啲玩具好有特色嘅，都唔貴嘅。呢邊嘅玩具都係120蚊嘅。呢邊一排就係我哋嘅奶茶店。咁呢邊嘅奶茶正常都係10零蚊一杯嘅。咁如果中意買大疆相機嘅話，就係呢間啦，唔錯嘅。咁我嘅大疆都係呢度買嘅，就係華發商都嗰間店嘅。係拍視頻啊！係人山人海啊！業績的，他媽對對，我記錯了。咁呢個區域呢，就係展示翻一啲我哋國內嘅汽車啊，即係嗰啲係新能源嘅。咁而家好興新能源啊，畢竟佢充滿電嘅話，都係自己有充電樁嘅，20零蚊嘅電費就搞掂啦，跑到500幾公里，有啲600幾、700幾都有。咁我哋內地呢邊人工唔高嘛，所以好多人選擇翻新能源汽車，
充電20蚊，人仔就可以跑幾百公里啊！如果你買油車嘅話，就貴到8毫1蚊1公里，有啲1蚊幾啊！係都係新能源嘅。咁呢啲新能源有計有平啊！平嘅話8萬10萬都有，5、6萬都有，計嘅4、50萬、過百萬都有嘅。同埋呢邊係理想，咁理想嘅新能源都係好出名嘅。咁而家行到我哋嘅 B 卷最後面啦，咁我哋一陣間出翻後面就同大家結束啦。係咁，上面兩排咧都係比較多嘅飲食店嘅。咁平時我哋帶客咧都係過嚟翻華發商都呢邊食嘢嘅。即係上面有翻我哋嘅香港連鎖嘅燒臘店啦。好，咁我哋到咗呢度啦。咁今期節目我哋就分享到呢度。哇！今晚啲氣氛真係夠晒嗨啊！畢竟係跨年啊！哇！真係好靚啊，好熱鬧啊！係人山人海啊！好多人過嚟跨年都係非常之開心啊，滿面笑容啊！哇，真係靚啊！咁嘅上面係兩個係人工就雪嘅，左右一個。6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耶！新年快樂！哇，真係好多人啊，嗨爆佢啊！今日，哇，睇人山人海，哇！祝大家新嘅一年心想事成，身體健康，事事順意啊！哇，好靚啊，好多氣球啊！走走走走走！照一下，雪镜头，哇，都打开了。新年快樂！哇！而家啱啱過咗1分鐘啊，啲人都走晒啦，個個等住跨年。